Hello，大家好，我又係張新芬師傅啊。嗱，今次咧就同大家講一啲得意嘅嘢，可能好少聽，但係喺現實生活當中咧，其實你耐唔耐咧，你都會接觸到，甚至乎有啲人咧經常性去接觸喎。估下呢個係乜嘢？嗱，今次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土地啊。嗱，我相信好多人咧即係尤其是舊一輩嘅朋友啦都會咧知道咩叫做土地。你真係知？嗱，今日講土地咧，同其他嘅人講咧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呢個講法咧係我師傅話俾我聽嘅土地係點樣嘅。嗱，好多時咧，大家咧喺屋企咧都會有屋企裏邊嘅就係土地啦，或者會有門口嘅土地啦，咁會有唔同嘅叫法啦，有啲叫地主啦、土地啦或者咧佢最原本嘅名，大家知唔知係咩啊？冇錯啦，有啲朋友真係講啱咗啦，就叫做福德正神或者有啲人叫福德宮，佢都係講緊土地嘅。嗱，基本上咧可以話俾大家聽，土地咧就無處不在嘅。火星有冇我唔知啦，呢個月球有冇我唔知啦，但係地球上咧，尤其是我哋中國人嘅社會咧，其實土地大部分時間都存在嘅喎。我記得有一個比較經典嘅一個古仔咧，就係《西遊記》裏邊咧，大家記唔記得孫悟空咧一去到邊度咧有啲咩問題唔知道點樣啊？佢成日都會空空咁敲下土地出嚟去問嘅喎。大家有冇見到咧？喺唔同地方出現嘅土地咧都有唔同嘅喎。係㗎，真係會唔同嘅喎。嗱，其實咧以我認識師傅教落嚟嗰個土地咧係點樣咧？就係話其實每一個嘅地方都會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土地啦、統籌啦。好啦，跟住去到每一個區份咧，亦都會有一個土地去睇住嘅。跟住一條街啦，跟住就一等大廈啦，每一層啦，跟住每一個單位啦，咁去細分嘅。咁土地有好多唔同啦，咁當然佢哋有職級嘅唔同啦。其實土地咧最大嘅作用咧，唔係淨係同你講咧，就係叫做保家衛國即係唔係去保護嗰等大廈嗰條街嗰個區域唔係咁簡單嘅。其實土地咧大家唔知有好多嘢咧，我哋都需要土地幫手做嘅。而我好佩服《西遊記》裏邊啦即係講土地嘅功用咧，其實哇都已經係好接近好齊全㗎啦點樣講咧？就係話土地咧會睇住嗰一區其實個人口狀況啦似唔似而家我哋現代嗰啲做統計做計劃嘅一啲部門咁。佢會睇住嗰區嘅人口狀況啦嗰區，咦喂人口多咗喎，自不然咧啲食物啦以前嚟講啦好緊要咪食嘢啊嘛係咪？食物啦或者一啲嘅日常嗰啲道路嗰樣嘢，喂可能仲要再去睇一睇喎，去再分配再規劃喎。咁土地咧就會用佢嘅方法咧，去令到啲人咧去醒覺，喂種田嘅嘢要種多啲嘅咯喎啲路咧就要開墾多啲嘅咯，先有多啲人可以行嘅咯喎。呢啲都關土地事嘅喎。OK， 好啦，跟住啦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咧，有時就算連師傅自己咧，我有啲嘢咧，即係比較搞唔掂咧，我都會揾土地公公咧幫手我有啲嘢搞唔掂咁係咩咧？就係話你哋最中意有時問咧，就係話師傅我有個人失咗蹤揾唔到有乜辦法？除咗嚟揾我開盤俾個方向指引你咧，其實有啲情況咧喺個盤裏邊咧都會顯示咧，就係話，喂，不如叫嗰個人去拜下土地可以幫到手嘅喎。係啊，冇錯土地公公咧係管呢個失蹤人口嘅，啱嘅當然呢個失蹤人口咧，喂，仲有包括我哋日常生活當中咧，大家最緊張嘅，你啲小寶寶啲隻貓唔見咗隻狗唔見咗隻雀仔飛走咗，都包括埋呢啲嘅喎。原來咧土地公公咧係包括埋咧係幫手揾呢啲嘅喎。因為點解？以前舊嘅社會大家會養咩養牛啦、
羊啦、雞啦、鴨啦、魚啦，好多嚇農牧畜牧嘅嘢都會養噶嘛。呢啲都係你哋財產嘅一部分嚟噶嘛，係咪？咁所以土地公公咧，即係又會幫到手咧，就話：哦，你出咗門口向南就走2里路嗰邊草叢咧，你就揾得翻你嗰堆鴨噶啦咁。以前係會咁樣噶喎，大家唔知土地公公可以幫手做呢啲咧？係啊，土地公公係幫到手做呢啲㗎。不過現代咧就少咗人咧用即係土地公公嘅方法去揾。咁當然有科學嘅嘢咧，都有唔科學嘅嘢去做嘅。咁介紹咗土地公公其中一個職銜啦，仲有一個職銜咧好得意喎。我相信大家其實咧又係唔係太清楚嘅。土地公公仲有一個職銜就係乜嘢咧？就係速遞員。聽到係咪覺得好得意啊？係啊。土地公公咧會幫手做埋速遞員嘅喎。點樣解説咧？就係話每年咧，大家咪有清明重陽嘅時候咧，大家都會燒一啲嘢俾各位先人噶嘛。好啦，其實咧好多時燒呢啲衣紙之前咧，我哋係會有一份土地衣咧先燒咗落去嘅。咁第一嚟打好關係啦，通知所有嘅土地咧，喂邊一家嘅人咧就準備咧就燒啲乜嘢俾先人啦。咁係時候咧就要幫手做一個中轉站啦。我相信大家有上網訂貨嘅朋友咧都會知道乜嘢叫做咩倉中轉站啦。係啊，土地做咗呢個中轉站速遞員啦。我哋燒咗呢份土地衣之後咧，就燒翻正常嘅俾先人嘅嘢啦。咁呢個係幫到手嘅。尤其是喺7月節裏邊啦我哋燒街衣嘅時候咧，燒土地衣啦燒觀音衣啦，之後先至燒翻我哋需要燒嘅街衣。其實真係土地公公係幫咗手去聯絡好晒幾時收貨幾時邊度收貨點樣收貨點樣派送咧？土地公公都做咗呢一個嘅角色嘅喎。好多人都唔知咧。仲有土地公公咧仲可以啦，你聽到啦，佢其實管好多即係農務畜牧嘅嘢啦。其實土地公公咧仲有少少財神嘅角色嘅喎。咁當然佢嘅財力就冇財神爺爺咁大啦。咁佢嘅財力嗰方面咧就細少少嘅。佢係點樣咧？就係其實土地公公會保護住我哋一啲財產嘅，亦都咧就幫我哋手咧就係迎賓啦叫啲客人嚟我哋嘅鋪頭啦。所以點解好多時咧，大家去到即係年尾啦啲時間咧，我哋就係會拜土地或者係門口土地做一啲嘅祭祀咧，就多謝佢嗰一年咧就係等啲客人多啲入嚟去幫襯啦令到嗰個嘅生意咧更加好喎。其實土地公公都有做到呢樣嘢嘅喎，所以佢都係負責一個迎賓招財嘅一個神嚟嘅喎。咁所以土地公公都係非常之多職能嘅。最後一個職能咧就大家都好少知嘅，咁亦都係佢有呢個職能。不過當然佢唔能夠代替原本嘅神啦，佢都做到少少嘢嘅。其實有啲大家都見過咧，土地公公嘅像啦。有時土地公公嘅像咧，咪一個土地公公跟住隔離一個土地婆婆嘅，係咧。其實當各位有時候有啲姻緣咧，發現有啲奇怪啦，或者係點解硬係去唔到啲位置，真係可以到尾埋欄甚至乎總係大家個距離上有啲問題發生咧。你哋可以去試下求下土地公土地婆嘅喎。相傳啦，土地公公同土地婆婆咧係9世姻緣嚟㗎，佢哋嘅姻緣係相當之好㗎。咁所以你發現你啲姻緣有啲嘢好奇怪嘅，又唔係冇，又好得意嘅，有啲嘢又好難講嘅。咁或者除咗求月老之外啦你可以嘗試一下咧去求下土地公公土地婆婆嗰個。又或者喺屋企裏邊，有時你成日話，同身邊嗰個人都溝通唔到嘅，成日好似爭啲又唔係真係實質啲好大啲咩問題。咁點咧？求月老又好似唔係好啱喎。月老係多數講緊係冇姻緣去求姻緣，或求一個好姻緣啦。咁呢啲情況可以點咧？下次不妨試下帶定祭品，記得啦。土地公土地婆都中意食甜食嘅喎，帶定啲甜嘅祭品，好茶好酒去拜下土地公土地婆，話唔定會有意想不到嘅效果嘅喎。記得啦，土地公公佢其實有好多職能嘅，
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咁記得 like and share 嚇，記得訂閱我嘅頻道喎。嗱，今日講到呢度，下次再同大家講下一啲得意嘅嘢，拜拜。